頭先錄咗一段咧，聽翻發覺原來好啲水聲好大，所以一定要錄過。因為咧，你哋可能聽上嚟就會沙沙聲咧。喺個本身諗住坐喺個翻屏嗰度咧，可以坐到舒舒服服咁傾下偈咁樣。咁頭先我想講就係話，呢度咧而家8點幾嚟睇下，天氣仲係好光猛。咁咧就氣温咧就大約係16度到。咁夜晚會凍啲，一定會凍啲。相差大10度到喎，朝頭早同夜晚。咁就喺溫哥華夏天咧就好爽。通常咧唔會高過呢個30度，但係有時候喺一年一季summer裏面咧，有起碼2次咧，就突然間會熱咗好多。咁例如會熱到28、9度咁啊。咁咧就如果你喺香港過嚟嗰啲咧，就覺得28、9度唔知幾爽啦咁樣。係啊，而家啱啱嚟咧28、9度咧就係幾爽下。咁但係如果你嚟咗耐之後，發覺28、9度咧，呢度冇冷氣嘅喺屋企，咁咧就會好熱下同埋好焗下。咁但係都係1個禮拜度啫，咁就可以忍得到嘅。好似我老婆都忍唔到，我一定要買風扇，我一定要買呢個冷氣咁樣。咁其實咧，為咗1個禮拜咧就買咗冷氣就其實幾嘥錢下。咁但係好奇怪，喺我諗喺2021年啊，2021年我唔記得咗2021年定2022年，突然之間 Vancouver 咧唔知發咩神經咧，係熱到42度，唔係講笑，真係42度，係嗰有2禮拜，1個禮拜2禮拜，好奇怪嘅呢區成區啊，由呢個Lower Mainland 一路去到一個好大一個位置，好似去到Seattle呢個位咧，佢話呢個叫做咩 Heat Dome，咁咧就突然之間就所有啲熱力就聚集喺嗰度，好奇怪，42度真係嚇死人！我嚟咗呢度33年嘅，我從來未聽過可以去到42度，好似沙漠咩？係咪先？咁就希望今年夏天唔會，但係咧我今年夏天諗住翻香港，咁所以就有啲屋企有啲事搞，咁咧屋企人2個仔從來都未翻過香港。我老婆就去過香港，咁但係佢又好驚喎，香港好熱嘅喎，頂唔順喎，咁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咁冇辦法啦，我一定有啲事翻去咁樣嚟搞，咁佢唔肯都要翻。咁我話我諗住咧就係 keep 住我啲 video 咧就5、6分鐘度，因為咧冇人中意聽10幾分鐘咁嘅故事係咪先？你都唔想啦係咪？咁所以我就係 keep 住所有我諗住我個 video 都係5、6分鐘到啊。咁如果想有啲咩問關於呢個 Vancouver 嘅工作啊、稅務啊、風景啊、地產啊諸如此類嘅，你可以問下嘅。如果我知道可以話得到嘅，如果我知道，我可以同你講，同你分享我經驗啦。我點都嚟咗呢度30幾年，都識少少嘅，都知少少嘅。咁就我嚟嗰陣時唔係嗰啲有錢佬嚟嗰啲嚟嘅，我係一個後生哥嚟，得2個皮夾，所以係由低做起嘅移民。佢個開荒牛，唔係有啲好有錢嘅香港人咧嚟到呢個Vancouver 買樓買成咁樣開始先嘅，係有啲唔同嘅經驗。咁下次再聽，咁就希望你可以 subscribe， 話俾人聽，幫下我，咁我有好多嘅 subscriber。咁但係咧其實我仲有好多 video 嘅，你可以睇到我 playlist 裏面有好多唔同嘅 video，我有好多攝影嘅 video 啊，即係搞笑嘅 video 啊，或者我工作上嘅 video，你可以睇下嘅唔錯。好，係咁先，拜拜。